大家好，歡迎收聽小耳朵聽故事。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嘅繪本叫做《我的幸運一天》。小朋友，今日呢個故事好有趣㗎，有一隻肥嘟嘟嘅小豬，竟然自己跑去敲狐狸嘅門。你估狐狸會點做呢？係會笑住咁請佢入屋食大餐，定係口水直流，將佢當成自己嘅晚餐呢？想知道答案，打開你嘅小耳朵，一齊進入故事世界啦！我哋多謝作者同繪圖嘅慶子凱薩斯。有一日，一隻肚餓嘅狐狸正準備出門口搵晏晝飯食。當佢喺度磨緊自己嘅指甲嘅時候，忽然之間，門內傳嚟咗一陣敲門聲。兔仔，你喺咪屋企啊？狐狸心裏邊諗：如果呢度有兔仔啊，我一早就將佢當咗早餐食咗啦。狐狸一打開門，門口竟然企咗隻豬仔。哎呀，我行錯門口啊！豬仔嚇到尖叫啊！狐狸即刻大嗌：你嚟啱地方啊！話口未完，一隻手咧就拖咗豬仔入屋啦。今日真係我嘅幸運日啊！狐狸好興奮咁大叫，午餐竟然自己送上門。豬仔一路掙扎，一路大嗌：放開我啊！俾我走啊！對唔住啊，小朋友。狐狸話：你已經係我嘅美味大餐，而家同我乖乖地入去個焗爐度。豬仔嘆口氣話：唉，唯有聽你話啦。不過我有件事想講啊。咩事啊？狐狸好惡咁樣講：我係一隻豬仔嚟噶嘛，全身污糟邋遢，你唔想幫我沖咗涼先咩？狐狸自言自語咁講，佢又真係好污糟嘅。於是狐狸就開始忙起上嚟啦，去執樹枝，跟住起火，再去拎水，然後去幫豬仔痛痛快快咁沖咗個涼。你真係令人好驚啊！豬仔話：依家你係全村最乾淨企理嘅豬仔啦，同我安靜咁樣留喺度。狐狸話。豬仔嘆咗口氣：唉，唯有聽你話啦。不過有不過咩啊？你知啦，我咁細隻，你唔想餵飽我，等自己食得過癮啲咩？狐狸又自言自語，佢又真係細隻咗啲啲嘅。於是狐狸又開始忙起上嚟啦，去摘番茄，煮通心粉，仲焗埋小餅乾，然後去請豬仔食咗餐超豐富嘅午餐。你真係一個令人好可怕嘅大廚啊！豬仔話：好啦，你依家變咗一隻全村最肥嘟嘟嘅豬仔啦，同我入去個焗爐度。豬仔嘆咗口氣：唉，好啦，不過有不過咩啊？你知啦，我平時好勤力做嘢噶，所以啲肉會特別硬。你冇諗過幫我按摩下咩？等自己可以食到鬆軟嘅烤肉。狐狸又諗，鬆軟嘅肉又真係好食好多嘅。於是狐狸唯有又繼續忙起上嚟，佢先推下呢度，又拉下呢度，將豬仔由頭到腳都揼暈晒。呢個真係令人好可怕嘅按摩師啊！豬仔話。豬仔跟住又話：呢排我做嘢好辛苦啊，成條脊椎都硬晒啊！你可唔可以再大力少少啊？係啦，移咗少少，左多少少啊！但係狐狸先生已經再聽唔到啦，原來佢已經攰到虛脫，暈咗喺地下，連隻手都抬唔起，更何況話要烤肉呢？可憐嘅狐狸先生，豬仔睇完之後嘆咗口氣：
佢真係忙足成日啊。然後全村最乾淨、最肥美、最鬆快嘅豬仔拎埋食剩嘅小餅乾，開開心心咁樣跑返屋企。個涼沖得幾舒服，午餐食得幾豐富，個按摩按得幾爽。豬仔興奮咁樣跳起上嚟話：今日真係我最幸運嘅一日啊！故事就講完啦。好彩豬仔夠冷靜，佢冇亂咁喊或者亂咁撞，仲識得即刻轉腦筋，扮成一隻超乖超聽話嘅豬仔，叫狐狸幫佢沖涼，又煮好食嘅嘢，仲要按摩。結果咧，狐狸由朝忙到晚，忙到頭暈眼花。趁狐狸攰到暈咗嘅時候，豬仔就靜靜雞，開開心心咁樣返屋企啦。呢個故事話俾我哋聽，遇到危險嘅時候，的確係會好驚㗎，但最緊要嘅係冷靜落嚟，動下腦筋，諗下辦法。智慧永遠都比蠻力更加厲害，無論大小朋友都要記住呢個道理啊！如果你都中意呢個故事，可以 like 同 share 俾你嘅朋友，記得去撳訂閱嘅掣，仲有隔離嗰個小鈴鐺。當我一出新故事嘅時候，就可以通知你啦。今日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